咁多位老細，時間咁快嚟到10月1號啦，首先同大家講聲國慶節快樂先啦。咁啊，馬上到中秋節啦，亦都係我哋果欄嘅旺季咯。咁啊，今年到底有咩好嘢食呢？首先同大家講聲，今年中秋呢啲桃係貴咗啊，甚至乎呢係冇桃食添啊！到底今年發生咩事啊？連桃都冇得食，我哋馬上去邊啦！詳情我 OPPO 手機同埋美圖秀秀剪影製作。呢一度係香港最大嘅水果批發市場——油麻地水果批發市場，我哋簡稱果欄。今日嚟到10月1號啦，我哋睇下今個禮拜有咩新貨先啦。下個禮拜6號咧就到中秋節噶啦，相信大家咧就會買定啲生果，然之後攞嚟送禮又好，或者係自用都好啦。但係有冇發覺今年啲桃咧係好難揾到，甚至乎係會貴咗啊？因為桃呢隻生果咧係每年嘅4月尾去到9月頭先會有噶，咁啊今年中秋係幾時啊？係去到10月頭噶啦，所以多數嘅桃咧都係冇咗噶啦。唔係話全部都冇嘅，但係少之又少咯。甚至乎你要揾到日本桃嘅話呢，都係好少嘅。我哋講緊一個禮拜可能嚟1-2浸咁上下啦，因為呢真係好少啦，基本上呢都停產咁滯噶啦。但係你話你唔係啊？你上年中秋節仲買到桃嘅喎，但係大家要記得喎，上年嘅中秋節係9月中喎，今年嘅中秋節係10月頭喎。例如你一個農夫，你一個農場咁樣計啦，一個農場可能我當你有100件貨啦，咁啊其中有60件呢都係有下欄有花皮嘅，賣唔出好價錢。咁如果得翻嗰4成啦，咁啊嗰4成一定係會價錢去調高佢，然之後補翻嗰6成啦。甚至乎有啲朋友問我有冇日本桃啊，基本上呢都係冇噶啦，就算有都好啦，都係留翻俾我哋啲長期熟客仔先會有咯。就算你係長期客戶買到日本桃都好啦，個價錢一定會貴噶啦。大概做緊幾錢呢？應該就係150蚊咁上下兩個，咁啊亦都唔算話太大個嗰啲啦，係貴咗好多啊今年。咁如果你退而求其次嘅，你話我唔食日本桃，食大陸桃得唔得啊？大陸桃其實都係一樣噶啦，都去到尾期噶啦，所以價錢一定會貴噶啦。可以俾個參考價錢大家，今年嘅大陸桃嘅價錢呢，應該係比上年大概貴咗2成咁上下噶。咁啊當然啦，你桃嘅話亦都有分1級桃啊、2級桃啊，甚至乎係叫做3級副牌嗰啲啦。咁啊睇下大家點樣揀啦。反正嚟講嘅話，全行嘅桃一定係貴咗噶啦。同埋甚至乎就算有桃都好啦，都唔係夏天嗰隻水蜜桃，亦都唔係話嗰隻爆汁嗰隻啊。咁啊，依家嗰啲水蜜桃咧，全部都係腍腍地啊，或者係硬身爽脆嘅為主咯。如果你話有冇啲當造嘅桃呢？有嘅就係麗江嗰隻雪桃啊，係每年差唔多落雪嘅時間啦，即係呢段時間先會有嘅桃啊。但係嗰隻嘢都貴嘅，一個呢圍起都要成20幾蚊嘅。咁如果你話撞正中秋節嘅話，一個起碼要賣到成30蚊，根本個市場呢，我相信係冇人會消化到咯。或者你呢段時間諗住去雲南旅遊嘅話呢，你記住去到麗江記得食雪桃啦，好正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講完桃嘅行情之後呢，同大家分享下近排提子嘅行情啊。因為中秋節呢，亦都好多人買提子喎。今年嘅香印啊、提子啊個價錢呢，相對上都係比較穩定嘅，好做翻我哋平時啊暑假嘅嗰啲價錢咯。因為今年日本同埋大陸嘅產量咧就上咗去㗎，但係我哋香港市場咧跑唔喐啊，可能真係叫做經濟唔好嘅關係啦。所以咧今年個銷量係一般般啊，導致上依家我哋中秋節咧係要平價去放啲貨出嚟㗎啦。你話依家日本香印嗰啲平平地嗰啲呢，大概都係60蚊啊、70蚊咁上下呢有交易噶啦。咁如果你話我2年前我喺果欄度做全職嘅時候呢，當其時大陸最靚嗰啲貨呢，圍起一包嘅話應該係要82啊、83蚊咁上下。如果你話今年個行情呢，我相信係80蚊到90蚊呢已經係可以攞到貨噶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你零售係會貴少少嘅。不過如果你話中秋節最好賣嘅提子係咩呢？就係嗰啲禮盒裝嗰啲提子啊，例如禮盒裝嘅橙黃咁樣啦，呢隻呢就好賣嘅，相對上佢個價錢又企得穩嘅。其他基本上又企唔穩噶啦，大家睇下呢份提子係咪好靚啊？呀，又乾鮮又大粒，想話俾你知呢啲呢就我哋大陸貨嚟噶啦，所以話依家大陸嘅香印呢真係做到好平又靚啊！而呢隻呢就係今年日本嘅新品種，叫做白珍珠啊！大家有冇試過啊？冇試過啊，快啲過嚟試啦！除咗真嘅提子好賣之外啦，咁啊年年呢中秋節都有呢隻噶啦，就係提子啫喱啊，亦都係非常之得意啦。而瓜今年個市場呢都會好啲嘅，因為我哋年年呢都係講緊有錢冇貨啊，今年係有錢有貨噶啦，相對上個市場呢亦都係跑得冇咁好啦。同時間啦，你話大陸瓜嘅情況嚟講嘅話，其實都係類似嘅，都係貴咗少少啫。但係如果你話大陸嗰啲黃色嘅哈密瓜嚟講嘅話，今年嘅行情基本上都係做翻平日嘅價錢嚟㗎。除此之外啦，秋天亦都係柿嘅季節啦，咁啊依家日本嘅刀根柿咧已經係上嚟㗎啦。而咩叫刀根柿呢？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啲咁嘅柿呢，係越多刀根呢，越多紋係越好食㗎。如果你以前有聽過我講生果嘅話，就知㗎啦。遲下呢，日本會出一隻叫做天下寶母嘅，成個柿呢，基本上都係紋嚟㗎。人哋講緊嗰啲係要攞去交易場所度拍賣嘅級數嚟㗎。當然啦，如果你純粹一個路人甲嘅立場去睇呢份柿嘅話，你見到哇咁多紋嘅，係咪壞咗？諸如此類，一定係唔會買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話識貨嘅人呢，一定係會買嗰啲有紋嘅。
呢樣嘢有少少似馬來西亞嗰啲榴蓮一樣啦，都係越睇佢越奇怪咧，越好食嘅。除此之外，今年嘅日本仔芝麻糍咧，亦都係上咗噶啦。咩叫芝麻糍咧？即係切開佢，佢係好似黑色嘅，好似好多芝麻咁樣嗰份芝麻糍啊。一般嘅話就要賣100蚊3個，100蚊4個咁上下嗰隻啊。但係依家咧就叫做早期啦。一般嚟講嘅話咧，如果唔係咩熟客嘅話，我哋都唔會買噶啦。特別係今年冇土嘅情況下啦，咁我哋通常都係會揾日本糍去代替土呢個位置啊。不過今年相對上中秋係位於10月頭嘅話，對個糍嚟講係好事嚟嘅，因為上年咧大家記唔記得啲糍啊，全部都係青 B B 咧，未咁好食噶嘛。但係依家咧亦都係叫做踏入糍嘅季節咧，所以依家啲糍咧係非常之好食噶。如果你有錢嘅話咧，你就會食日本糍啦；如果我冇錢，會食咩糍咧？食大陸糍啊！而大陸糍咧亦都分好多種嘅，包括雞心糍啦、淋糍啦、脆糍啦，諸如此類啦。咁我最中意食嘅就係呢份啦，脆糍我年年都食噶。但係講明我食糍咧係會睇牌子嚟食噶，我會食嗰份金泰華咯。雖然大家個包裝係差唔多，但係咧佢入邊咧仲有分牌子啊。生果呢樣嘢咧就好講產地嘅，咁啊脆糍最主要喺雲南啊或者係廣西出嘅，咁啊廣西嗰啲咧通常都有少少澀口嘅，雲南嗰啲咧就真係超級好食啦，連個皮都食得噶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個價錢上一定有分別嘅，你預一粒雲南嘅脆糍咧，就等於平時廣西臨糍嘅3粒咁上下噶，都貴噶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你中意食臨糍啊、食水糍啊，甚至乎係雞心糍啊，咁啊今年中秋節咧亦都係會有啦。反正今年中秋節咧一定係糍贏晒噶啦，因為真係好食啊嘛。除此之外啦，中秋節亦都好多人會買梨啦，咁啊呢份相信大家喺街市度亦都會見過啦，呢份叫做糖月梨啊。但係糖月梨咧都分好多裝嘅喎，包括分10個裝啦，同埋5個裝啊。呢隻咧就係最大份嗰隻5個裝，同埋有分正牌、副牌諸如此類，好多嘢分噶。然之後呢份咧就係經常街市見到嘅韓國梨啦，亦即係20蚊3個、20蚊4個嗰隻啦。但係我想話俾你知，呢兩份梨咧都係嚟自大陸噶，就唔係話嚟自日本啊、韓國噶。就算有人同你講係韓國種、大陸種都好啦，如果你有去過韓國嘅話就知道啦。韓國嘅生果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一般般，除咗士多啤梨係特別好食之外，其他我覺得都係一般。之後再同大家講下中秋節最好賣嘅貨品啊，就係呢隻楊桃啊。基本上每年楊桃咧，亦都係我哋兵家必爭嘅貨品啊。基本上如果你唔係識人嘅話，係攞唔到楊桃嘅。可能因為我哋嘅文化入邊啦，中秋節一定要食楊桃啦，所以年年嘅楊桃咧，我哋都係供不應求嘅。就算嚟幾多版都好啦，每一日咧都清得晒噶啦。相對上今年楊桃嘅價錢同舊年差唔多嘅嚇，因為始終今年可能真係個消費力度咧冇咁強勁啊，所以今年個價錢咧同上年係一樣噶啦。而楊桃當中亦都兩隻啦，包括係台灣省嘅楊桃同埋大陸楊桃啦嚇。咁啊一般嚟講嘅話，台灣嗰啲楊桃咧係會比大陸嗰啲更加大、更加好賣嚇。台灣省除咗楊桃好賣之外啦，仲有一隻亦都係好好賣嘅，就係文旦柚啊！相信大家都食過啦，即係大概係10蚊啊、10幾蚊一粒嗰啲細細粒嗰啲啊。但係每逢一過咗中秋節之後呢，一定係冧價噶啦。有一年呢係攞住麻包袋咁樣裝過嚟呢邊添啊。除此之外呢，仲有一隻亦都係非常之好賣嘅，就係火龍果啊！因為摘籃呢會好睇啲嘅，特別係呢啲咧咁大個嘅即係火龍果呢係會特別好賣啊！而火龍果亦都分兩隻嘅，包括係大陸嘅火龍果啦，同埋越南嘅火龍果。越南嗰隻咧就紅皮白肉嘅，而大陸嗰隻咧就紅皮紅肉嘅。你問我味道嚟講嘅話，我自己覺得啦，大陸嗰隻紅皮紅肉嗰隻咧係會好食啲嘅。好啦，咁啊講完好賣之後咧，就講下啲唔好賣嘅嘢，包括呢隻澳洲朱古力橙啊。其實又唔係話佢唔好賣嘅，但係只不過係相對上個市場係靜咗少少咯，因為通常中秋節冇人會送橙俾人噶嘛。再加上佢呢隻橙個皮咧係綠色噶嘛，所以佢銷量咧就一般般噶啦。而你話藍莓嘅行情都算 OK 嘅，因為咧藍莓亦都係叫做熱銷產品啦嚇。好啦，咁啊今期水果日報咧就講到呢度噶啦。咁啊嚟緊呢幾日咧喺果欄亦都會見到我噶啦。我係你嘅香港水果導遊小豆子，關注我帶你食遍油麻地果欄啊！